都可以跪嘅。哇！我都放鬆就咁去，擺喺呢度，向外咯。就篤咗埋嚟㗎啦。哇！你講乜錢咩咧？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街頭詠春。咁隔離咧就有一位神秘嘉賓，咁你可以自己介紹一下先嘅。大家好，咁我叫 Tasso 啦。咁我細個就去練空手道啦，咁而家就練空手道、柔道同埋籃球、鼓舞道嘅。咁陣間咧都會示範一下一啲點樣喺街頭對敵嘅技巧啊，同埋去學習嗰啲鼓舞術究竟係點嘅樣咧。因為我都之前睇過你個趣嗰度咧，都 post 好多嗰啲鼓舞術嗰啲套路啊啲，我都覺得幾有趣嘅呢樣嘢，因為好少人玩啊呢啲嘢。即係琉球鼓舞道其實係你當空手道嘅武器版啦。咁其實以前沖繩咧，即係大家應該都知空手道其實係來自琉球啦、沖繩呢個地方嘅。咁以前就有禁武原因啦，有好多唔同原因啦，咁導致有徒手搏擊啦，同埋兵器對抗係啦。咁但係兵器對抗，因為始終你都知要成本啊，要買，咁所以兵器嗰方面咧喺以前就一路俾人忽略咗嘅，係啦。但係去到近上世紀60-70年代開始，係啦，又出現翻，開始啲人開始想練翻多啲啦，沖繩嗰邊咁就開始復興翻，咁有好多唔同嘅保存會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振興會啊，咁嗰啲就會即係想 preserve 呢樣武術啦。我個會有個比喻嘅，就好似一架單車咁咯，空手道係前轆，鼓舞道就係後轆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一齊嚟睇下鼓舞術究竟係點啦。即係傳統嘅空手道，係咁傳統嘅空手道基本上就係個距離啦，就即係運動空手道係咁遠嘅，係咁遠嘅。傳統空手道咧，我諗大概即係外面沖繩嗰啲好傳統嘅，就應該就係得咁近嘅啫，係 grappling 甚至乎係即係 near grappling 甚至乎已經係 grappling 嘅情況啦，基本上似係啦。咁佢有好多關節鎖啊、關節嘅術啊，係啦。急鎖啦，即係打越位啦，所謂嘅普通 striking 都有啦，都當然係啦。主要係呢個距離發生嘅東西咯。其實主要都係 self defense 為主嘅，所以其實說實話咧，好多人咪空手道好刻板印象啊，係9成9冇人咁打我，可以同你講，就算你 kata 入邊好多動作，即係空手道圖入邊有好多咁嘅動作，都未必真係個意思係真係打緊一個人嘅。其實係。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候打咧係一啲勾拳啊，好橋呢個位置打落去嘅就唔會真係咁呢個位，哇咁樣打落去，咁9成9都冇乜機會可能實係啦。我通常呢啲情況咧，我係推介係用柔道嘅方法或者用摔技去處理嘅，因為 striking 咧，OK 唔好意思，即係我唔會真係摔得好勁，因為 striking 咧有個缺點就係你一定要打得金，係你唔金。就同拗痕係冇用嘅，即係0或100嘅啫，就係啦。你冇中間嘅，你冇得打50等佢摸肉先咁樣冇啊！你冇可能控制你個力度咁好啊！你真係之後就真係打落去爆光啦，又係。咁但係 self defense 好多時候你未必係想咁用 enrage 你個 attacker 啊嘛，即係你唔係好想令到你個攻擊你嗰個人再嬲啲咁樣成嘅係啦，心情上。咁所以其實係純粹揾辦法 control 佢會好啲。係。咁 control 最好係咩？就係摔技、摔踏落咗地走。求走嘅啫，係走都得噶啦。咁用最普遍嘅啦，捉住你呢個位啦，係啦。最簡單就係呢個噶啦，就係真係呢啲真係有學少少柔道嘅，基本上都會識噶啦。如果你真係要 strike 嘅，你話唔得喎，佢好大喎。self defense 最好嘅一招就係一嘢踢下陰。OK， 即係冇乜特別花神嘢就呢啲。OK， 有咩事就踢下陰，踢唔到下陰就插爛。係啊，衝埋嚟呢下已經中㗎啦，直接你唔使好大力，尤其是男仔、女仔都係，女仔都同嘅呢下，你咁一發一下就係。係，明白。唔需要哇，又點話啲腳法哇，唔使咧，我踢咪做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唔得嘅，佢好難喎，佢隻腳好長喎，膝頭哥。係。因為佢埋嚟一定係膝頭哥埋嚟先，即係有捉衫啦，當捉衫呢個位咧，企入過去咯，呢個位咯。咁你呢個位其實咧，隻腳係你都轉咗身㗎嘛。係。轉身嘅時候咧，攝埋轉落身咯，點跪落。即係好，即係你已經唔係好 lethal嘅，其實呢啲嘢唔算好殺傷力好強，係絕對夠控制。其實佢冇呢隻手嘅攻擊啦，呢隻手咪嚼佢咯，就咁簡單。即係求快嘅係啦，即係主要都係速度上去決。你好少可有話係擋成，你有咩事？即係我個 self defense， 你絕對係站在喺道德上正確嗰一方嘅。嚼佢，就咁簡單啦。呢下嚟嘅時候，已經要去，已經係摔落去啦。已經係你唔會再等佢嗰拳落咗嚟，等我擋一擋，話俾人聽，我 self defense 緊啦，喂，
唔使嘅。如果啲人啊真係死衝爛衝，哇嗰啲客 OK 咁已經咁呢個位置就已經係進入咗去 grappling 啊。咁如果係 grappling 嘅情況下，我自己係會傾向，如果喺嗰個情況就盡量係用翻嗰個情況嘅技術，譬如 grappling 嘅距離。我就用翻 grappling 嘅技術，就唔會喺呢個 grappling 做 striking 嘅嘢。而頭先係 grappling 啊嘛，咁咪做一個柔道嘅小外角。街頭最中意打下，呢個係啦，呢個咪都拍唔上去啦，已經係好快嗰啲下，唔使好大力。大家互摔嘅話，你會有一個唔想摔嘅心態。但係俾人攻擊或者你攻擊我嘅時候，你唔會諗呢樣嘢。咁所以你俾人摔係好容易嘅，即係攻擊者俾人摔係好容易嘅一件事。你柔道入邊有破勢呢個概念啦，係啦，即係會 break 嗰個 balance 啊。佢攻擊你嘅時候，佢呢個位已經佢自己破緊自己勢，所以其實有練過1、2年柔道嘅人，絕對好容易 identify 到究竟係用啲咩招去做。推薦俾一般人啦，你覺得乜嘢係最簡單嘅咧？即係譬如將破呢啲係啦，即係你話一般人我咩都唔識啦。好簡單。係啊，你會推介啲跪低。OK。哇！佢好驚啊，就跪落去。原地跪低，即唔係跪走啊，係原地跪低，係啦。係，明白。你唔需要話又講究咩膝頭哥後邊成屌，你就咁跪落去得噶啦。你諗下咁簡，我扣喺度。係啦，如果真係要講好講究啦，隻腳擺後邊跪啦，喺呢個位置就咁跪落去，跪落去就咁跪低，好似求婚咁跪落去得啦。係。用力係啦，唔好慢，你慢慢嚟咧，咁冇嘅。冇用。一用力都順勢跪落去。我個人就一集咯。係好遠嘅呢個位。係 feel 到。絕對夠做噶啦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如果你真係冇就力就得。咁你就得咯，咁簡單。俾啲力我，冇個所謂，即係嗱因為呢下呢，如果真係俾啲係呢個下好快咁，因為呢個 MC 我重心唔擺咯，係咯，係呢個位係 feel 到，好細嘅，你都唔使跪晒落去已經 feel 到啦。因為我真係跪落去咪佢咪跪埋落去。嗱，我試下將個重心擺喺度，唔好小心。OK，你可以就哇，我個人係窒一窒咯。其實呢個位你一摁就唔同邊嘅。唔同邊可唔可以跪咧？都可以跪嘅。哇，都係可以跪嘅。呢個解法係你點企，總之有隻呢邊。sorry，總之有隻腳喺佢，總之你隻腳喺呢度，或者呢度，係就咁跪落去得啦。有咩事？即係你係用力跪啊，即係唔係慢慢跪落去，即係用力攞個膝頭哥坐落去，即係突然間當你好衰地，我變咗咁樣喎，咁點算咧？都可以跪嘅，就咁跪落去呢邊。OK。係啦，跪呢邊跪落去，咁褪開咗啦，得㗎啦，已經呢個位同撞開佢冇分別嘅，係撞佢膝頭哥個呢個上邊少少個位置咯，就咁撞埋佢咯。係，咁你加埋隻手咁總撞開佢咯。咁其實佢可能真係好粗暴咁會掃佢落地下嘅。係，咁呢個情況倒不如你自己落去咗佢先，落咗嚟先係啦。喺石屎地嘅，就算你游到好勁，拍隻滿分嘅，即係你受身滿分嘅，咁你石屎地咁你都死硬嘅，係咪先？不如。即係副格係啦，副格先係啦，自己踎低先係啦，同個距離同我地板嗰個距離近少少，減少啲你俾人一嘢boom摔落去嗰個機會先。明白係啦，同埋踢下咁咯，唔好用踢彈，你用彈呢個諗法就唔好用踢，係彈佢嘅。哦，你冇乜點學啊，或者練得唔好嘅人咧，佢踢就會成隻直不甩咁去踢波咁樣踢嘅，唔係係彈，你攞手啲彈咁樣彈曲㗎嘛，曲嘅咯。係攞咁都係釋出去嘅，我感覺似係對刀嘅話，你會用啲咩方法去對付咧？我成日覺得咧對刀嘅感覺咧係有啲似練運動空手道嗰種 kumite 嘅感覺嘅，啲對打啦，可能見過啲摁下嗰啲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咁做咧？點解我會咁樣諗咧？就係因為對刀嘅時候，我覺得任何咩空手白人，得個奪刀先咁嗰啲，基本上9成9你都衰硬嘅，一定唔會成功，亦都絕對唔係一個好嘅 decision 嚟嘅。但係當你真係冇得走啦，一定都係嗰樣啦。Top priority 一定係走嘅，係冇得走。Second priority 就係諗方法走。係啦，咁既然你頭兩個選項都唔係，已經冇啦，已經冇咗頭兩個選項，你一定要硬食啦。咁我覺得既然係橫掂都係硬食啦，咁不如你安全啲硬食。點樣安全啲硬食？就係俾自己冇顧慮咁硬食。如果你乜都冇咁樣手喺度，一埋去咁拖一下，其實好多時候流血都未係最大問題啊。其實戒咗流血冇問題㗎，你仲喐得㗎。問題你心理上驚咗咧，咁就冇㗎啦。咁你一路掠落去咧，咁你一路就俾人一路懟落去啦就。心理上嘅建設好啲咧，冇簡單啊真係。得類似衫嘅嘢咧，一定係包手，包手先。你包手起碼你而家有一個好安全，即係我咁厚呢件衫比較厚啲，而家冬天咁你心理上冇咁緊張嘅時候。
你想做嘅嘢都做得比較好啲。係啦，呢個係我覺得對到徒手的話，一定唔建議呢一個空手接白刃咁樣嗰啲一定死硬嘅。我講類似好似頭先嗰啲兵器咁樣做格擋啊，呢啲位去咯。係啦，或者呢個位隔完之後咧，甚至乎即係你好彩啊，有其他人見到呢件事發生，人哋制服咗佢啦一齊，咁佢仲拉住都係揮啊嘛。係啦，當然有幾個人拖住佢啦，已經撳住佢啦，但係做話多仔，第一件事一定咧俾人包住佢手咯。哦，今日有陣時佢掠起上嚟咧，佢都係啊，亂咁。所以攞長，你唔好就咁樣喺度捉，咁樣捉你係一個片嚟㗎。攞呢件衫都唔夠啦，你有如果係商場啊啲地方有啲大啲嘅布嘅，一定一大布咁包住，就咁拖走。係啦，呢個係最理想嘅情況啦。披肩啊、毛巾啊之類嘅。你都可以當軟兵器咁用，就呢個拉落去。係嚇，其實佢唔會甩㗎，佢唔會甩嘅。但係你起碼有嚿軟兵器咧，係做一個緩衝。我意識上咧，我就會係啦，停咗一停。或者甚至乎你有啲真係毛巾多啲嘅，你打完落去呢下打就飛硬㗎啦。一定有咩事就咁冚埋佢咯。係啦，咁球走。你就咁用手咁樣咧，其實我冇任何嘅停止我嘅感覺，但係如果你就算你 fit 我係啦，甚至乎呢個位就咁呢個位咁 hold 住，咁樣 hold 住，係呢個位 hold 住。我都窒一窒啦，絕對足出有餘，有時間俾你撇線㗎。就真係好過你空手咯，你空手對我嚟講一啲影響都冇。係啦，咁去啦已經，你邊有可能唔喺度等我點呢個構成？你要係控制個距離咯。咁控制距離嘅話，我覺得。係頭先駁翻我頭先講空手道嘅對打 Kumite 嘅對打係呢方面嘅表者嚟嘅，我覺得 Kumite 啊運動嗰邊嗰個空手道係好講距離上控制嘅，移動就係咁樣好快嘅。你一埋我褪咯，係咁褪咯。即係我可能真係練空手道嗰個運動方面空手道嘅時候，但係呢方面有得着就係覺得距離上控制係緊要過你其他 engagement 咯，係啦。如果你距離控制得好，佢督你唔到已經算好，已經 OK 啦。咁你球走嘅啫，係你球走。真係要埋身嘅話。你係唔會等我撳先，因為佢一甩就得㗎啦，甚至乎都唔使啊！你大啲懟埋嚟啊，都係會中晒，唔會係正面。你要離開佢，離開佢手喐到嘅範圍都要離開。咁即係邊度咧？佢後邊咯，或者佢嗰個位置咯，即係佢個位置，佢嗰個位置呢啲位係啦，一定唔可以係呢度。佢有啲人咧，佢哋會做呢啲咁樣埋身偏程呢啲動作啦，即係壓住咁壓住到埲牆喺度咁壓住。咁好似幾好，但係人哋會換手。係最好就係咧掹佢，就唔係推佢，因為推佢的話，佢就褪咯。你唔使褪，你就咁褪啦。褪完之後一甩佢就中埋嚟啦，已經同個搶刀仔好似個感覺似搶刀仔。如果真係你要乜都冇，即係乜都冇走，你真係要硬著我喎。因為我嚟講，你就同我玩搶刀仔。係啦，我想掹嘅。係啦，你唔好俾佢掹翻嚟，搶一定係搶，同佢鬥搶。咁你搶嘅過程咧，就嘗試拍走，就唔好喺度咁樣捉啦，拍啦，甚至乎我覺得最好就係攻手指公。咁就唔係叫佢就咁擘開嘅，冇可能嘅，擘唔開嘅。係捉呢個位咁向下。係，哇 feel 到。一係攻佢手指尾，一攻佢手指公。我個人推介係攻手指公嘅，因為你手指公佢傷咗手指公咧，佢哋右手已經揸唔到拳頭，揸唔到兵器啦。之後當佢之後有後着嘅話，有即係要搶緊，同時係呢個位將佢個手指公咧，好似扭水龍頭咁樣，就向後扭。係啦，咁最好就係成90喺佢嗰個手指公成90度嘅情況下咁樣扭咯。你咁樣扭就冇用嘅，咁樣扭就啪一聲㗎嘛，咁就搞掂啦。咁一甩嗰下就甩。OK，明白。你心理上要晾過佢咯，你唔晾過佢就你輸嘅一定。就算佢擺到明開始唔想做你啦，你都要做到佢，令到佢起碼揸唔到把刀先一定嘅。如果真係 self defense 嘅話，就係咁樣咯。
咁呢個係先啦，比較好似奇特啲啦。係其實就係一個鑊角嚟嘅啫，係啦。琉球古武道入邊有種武器叫天啤同羅錢啦。咁天啤係解盾牌啦，就即係盾啦。以前啲沖繩咧係攞龜殼啊，擱淺咗嘅海龜龜殼處理過之後就整成盾啦。又或者好似我咁，即係求其揾個鑊角咁樣做格擋嘅動作嘅。咁通常佢會配一支羅錢嘅短矛嘅嘢啦，但係我而家冇帶嘅，係冇帶咗過嚟。但係通常就配入即係左手拿盾擋就篤打得嘅，直接攞呢個做打去撞啊。係咯，咁樣咁呢個叫好多名嘅琉球古武道咧叫西，中國武術係偏向呢個係 default 咁樣用多嘅。雖然我哋都會，但我哋本身譬如我哋套路入邊啊嘅動作咧，主要都係反翻轉咁樣咋。咁就出拳啊，或者因為佢同空手道係好緊密關係噶嘛。譬如空手道嘅拳擋咁全部都可以揸住呢個拳擋一樣都係咁樣用嘅，咁係啦，可以做格擋啊、打啊、鎖兵器啊，啲比較高段數啲，可能有啲咁樣倒轉揸嘅。為咗練習安全，通常一路磨平嘅，理論上係可以係尖嘅，呢啲係全部都係尖嘅。中文叫拐啦，沖繩嗰邊佢哋叫或者日文嗰邊叫湯法。而你所見同佢同西嗰個用處差唔多，係一樣都係將你手可以做到嘅嘢，都係照做嘅啫。特色就係好似隻手喺手嗰度加多咗個關節咁樣咯，幫自己係啦。即係原本可能得一拳爭冇啦，咁你而家就多咗一個，你可以拳爭，你勾拳可以咁樣打又得，咁樣打又得，係啦。發出去又可以咁打又得，向上打又得，係多咗個關節，我成日會覺得呢個就咁係啦。咁對手腕嘅要求比較高少少啦，呢個就咁樣可以倒轉揸啦，格擋啊，當錘仔咁用嘅就係，又或者甚至乎。你想做護手嘅，雖然呢個唔係正統揸法，但係其實佢點揸得嘅就係你咁樣揸就得，咁當一個護手咁樣隔住啲嘢又得。拉屎啦都常見啦，就係棍啦，係啦，都係齊眉棍為主嘅，米八多少少咁樣到。棍的話咧，我嗰個流派咧係平順弦系嘅流派啦，咁有其他嘅我哋琉球古武道有好多個流派嘅，好多時候都係靠打啦，同嗰啲南方中國武術揸棍差唔多嘅，都係揸中間雙頭棍用法啦，主要都係雙頭棍用法。得意啲嘅咁可能有啲。琉球派係會用旋呢啲打法啊，篤然之後旋翻出嚟咯，咁可以陣間再研究下咁樣都得嘅。琉球古武道嘅兵器系列都係 sell 靈活，除咗棍之外，你有邊一隻真係有機會用到咧？其實冇嘅，但係你其實係學點樣用呢個形狀或者呢個 idea，咁佢如果你立到嗰啲日常嘅用品，你可以點樣 improvise 咯？其實我覺得係主要係學點樣 improvise 呢樣嘢，係啦，點樣好好利用嗰個武器或者你手上有嘅嘢嘅特性去做攻防。我覺得係即係學古武道最大得着咯，就即係你學西邊可能真係，真係攞住拿住啲西就周街行冇可能。咁我哋一陣可以睇下做啲對策，睇下呢啲兵器點樣用咯，可以。好。同徒手做嘅空手道啦，主要同空手道好似嘅，因為大家都係親戚關係啦。咁譬如出拳啊、擋啊、卡基奧基啊、下擋啊，咁全部攬住做咯。一樣嘅啫，係啦，都係咁樣圍住啦，晾一支棍咁用啦，格擋啦，即係幫自己做一個保護啦，手前臂，係啦，通常就咁用。冇啲咩特色嘅用法咧？特色係可以頭擲啦，掉落去啦，因為呢支其實都聚手嘅 ，K 差唔多。即係揗落腳背咧，我應該啲骨都裂。咁係咯，同埋原本呢個尖噶嘛 ，suppose 係。咁有一係就掉落腳背度咯，一係就呢邊扣落嚟呢度咁樣去打橫發出去就放手，咁啊由佢線咁樣飛落去呢度。我都覺得佢就算邊度坑到都好咧，都好金噶啦。係金㗎，我用棍勾落嚟啦，就佢短棍就大家5十啦。但係如果係長棍，我冇嗰個距離上優勢，咁所以必須係用 footwork 咁啊去度攝埋佢。突進啲動作嘅，勾你咁樣篤又得，係兩支嘅話，又或者係你再嚟，埋上去又得，甚至乎你用去勾呢個位扣落去咯，扣住落係啦。我刺啦，咁會點咧？嗰陣跟住呢個係打手，係啦，你好人嘅打手就唔好打頭，咁佢就跌個兵器啫，冇咩嘅啫。嗱，我下面撩咧，騰，哦，係啦，或者你可以做咁樣擋嘅，係啦，或者你可以原地縮腳就咁擋，係啦，但係。
我會成日覺得呢啲縮腳檔咧係你需要好多練習先至夠薑做嘅嘢嚟嘅。你唔夠薑，通常一褪又輕鬆，一了百了。一係就埋上去埋，攝埋佢咯。即係我想拗啦。係啊，攝埋去係打手咯，搖佢手打。哦，係啊。OK，所以打 intercept 呢個位咯，即係你擋呢度咧有機會 miss 噶嘛。係。係啦，但係打手呢個位你一定中，呢橛一定中，呢橛未必中，但係呢橛一定中。同埋你就算呢個位我行到埋，你真係打落嚟咧都冇唔同。兵器一定係打硬嘅嘢嘅，頭啊、膊頭啊、手踭、腳腕、膝頭哥，就唔會同你喺度打呢啲啊、呢啲啊咁樣篤落去咧，冇問題嘅。伸隻手想搶你嘅兵器，你會點做咧？就打落去咯。我想搶佢，一發出嚟就係啦。即係見好多人可能諗住捉住你個兵器，奪兵器一定唔會就拗嘅，一定冇可能發生到呢個行為。一埋嚟就波，呢隻手如果你真係想驚佢好罩忌呢嚿嘢嘅話，你可以擋住呢個位打。打完呢個位負責擋啦，佢打完呢個就篤上去啦。一打就篤上去，唔會重複打嘅。一波砰就去。嗱，通常攞眼攞咽喉，想捉。與其喺度呢個位糾纏，直接用距離去控制呢個係西嘅一個基本功，就喺度一打就西，打就發，一打就發。發呢個力度係好大嘅，你試下揸住支棍。嚇，都未真係 full force 㗎，好即係真係放鬆就咁去，就咁就甩就發就會你揸唔實就係會甩㗎，呢支嘢係會。都甚至乎我結咗口係唔會原地做嘅。係。哇！埋身嘅，咁基本上呢個位你就算揸實你嘅手會避一避嘅。同埋呢個位一去就，就直插上去。定定嘅，嘿咁樣交叉擋咁樣啦。係點樣用嘅咧？其實你就照打埋嚟啦。其實就係發開一邊。或者 option two 咪即係另一邊咯。咁啊，佢想做晒兩邊都得嘅，再解釋嘅話就一發就去啦。另外，但係實戰多少少咧，通常佢都唔會好埋。佢話佢個轉臂式係咁樣啦。轉臂式都係咁樣嘅，向前向後係嘅。咁樣擋啦、縮啦，係啦。其實係要跳嘅，即係我哋有時練習對策咧係會包含一啲跳躍動作嘅，譬如攞長棍掃我隻腳，我係成日跳起就凌空就撲落嚟啦，已經係。OK， 係啦，就唔會褪咁後嘅，因為褪太後，咁我一定斷兵器一定處於劣勢，係會諗辦法攝前，係啦，咁就靠佢個壓迫咯，就咁壓住。不如佢哋搏，即係搏埋咧，大啲，即係好可以 full force 得㗎，full force 得係啦，就係呢個 feel。係喎，嗱我呢個角度睇咧，我以為可以拗到佢隻手嘅喎，但係其實我拗落去嘅時候咧。係擋咗咯，完全俾呢把嘢。仲要我唔會企喺度嘅，你一擋啦，攝前啦，咁我呢個位就係直接去噶啦。明白。日常你冇西嘅，你唔有西用啊嘛。係。咁你可以點用咧？其實譬如攞短棍做一個 concept 啦，即係點解好多時候啲人會咁樣揸，咁樣做咁嘅，或者你想讀擋嘅時候，你可以咁樣揸。嚇，即係與其你可以咁樣擋都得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短棍，其實你可以咁樣擋。咁樣啊嘛。呢樣咁用法，你之後咁樣擋啊，嗱扣住啦，呢個位咁搏。哦，係啦，好過你點咧？如果你真係咁樣錫你咁樣你咁搏嚟啊？如果你咁樣擋咧，你擋都係，你擋到就係咯。可能你都 miss 咗，咁就咁噶咯喎，已經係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嘅其實。反而你呢個位，就一定冇事。同埋你甚至乎你如果矮啲嘅，高過你打瞄呢個位腳手腕呢度，係呢度打，呢度踢。咁樣擋完之後，你可以換手啊嘛，可以換手再復發出嚟。即係如果你順嘅，就咁換；咩唔順手嘅，照咁樣用完先都得嘅，係一個好好嘅 protection 啦。就算你真係要打埋身，你真係要咁樣呢個位都可以篤到。甚至乎你就算真係要換咁，咪咁換咯。同埋你唔好咁大動作，即係唔係你唔即係除咗表演啦，表演就好大啦。但係你真係用咧縮細，你打埋嚟呢啲位，將成個要害位就擺喺呢個棍後邊。你即係你唔好喺呢個位咁樣 hold 住等佢打埋嚟，你係擺喺呢度。就算你打個身啦，打個身，呢個位擋好細動作，即係收埋啦，喺嚟擋呢邊嘅話就向外咯，向外係嘛？你膊頭如果有啲事唔係好好嘅，你其實食攞好大力嘅啫。你呢個咧，你如果真係驚唔夠力嘅，一手托住。嗱呢啲褲甚至乎最好就貼住，攞個頭頂住。攞頭頂住，貼住。即係你嗰個頭頂唔住，你試下接幫埋你，你好似好大力咁啦，大啲，再大啲，再大啲，係冇事嘅。
係。如果你唔夠力，你話你一食咁樣撞埋嚟咧，分分鐘自己真係會撞到嘅。就唔係貼呢度啊，唔係貼呢度啊，唔係貼手踭呢個位，貼手近乎手腕呢個位得㗎。係啦，呢個位。OK。咁啊最易咯，係啦。當然始終呢啲嘢久經訓練係啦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自保的話，最常見都應該係類似咁嘅咧，地多棍又好，唔會得一半長就得㗎啦，即係可能得咁長都夠做㗎啦，係啦，即係地拖棍嘅長度一定夠做嘅，係啦。而即係我等緊講嘅技術嘅話，琉球古武道喺棍上面，你覺得佢有啲乜嘢獨特之處咧？獨特就係佢嘅雙頭用法。點為之雙頭用法咧？即係佢唔係淨用呢邊打嘅，佢後邊都打得嘅。即係我舉個具體例子啦，你成 set 做一次先，係啦，成 set 嗰個基本動作成 set 咧就係咁樣嘅，一、二。咁基本上佢個動作就係呢下打，呢下又係打，回翻嚟，呢下都係打，呢下又係打，跟住先再讀。啪呢個位我可以呢個位得啦，又或者係啪上到你擋開嘅話，可能呢邊就掃咯。如果你擋另一邊，跟住我一篤你有時候係啦，你喺呢個位擋，咁喺呢個位收埋嚟，呢個位就發落去。特色一定係雙頭棍用法，係啦，兩邊砰砰兩邊打嘅，係啦。掃完腳呢邊回上嚟，呢下又係打嚟嘅。同埋雙頭棍佢嗰個特性係唔需要太着重於個支棍本身嘅重量。係啦，就算攞支好輕嘅，即係地拖嗰支棍嘅都得。係啦，唔一定要啲好靚啊，唔知咩木啊，或者綠化要咁樣，下點唔使咁多嘅。係啦，可以講下少少法力嘅東西嘅。琉球古武道棍術咧，有啲似揮打嘅，界嘅，似界嘅感覺似。我成日覺得係，好似呢度有把細刀仔，你界落去，界落去嘅，係啦。想 feel 一 feel 個威力啊，點樣界落去？應該暈啊！甚至乎你係佢哋有啲係可能係好巧勁啦，譬如佢擋咧係咁樣擋嘅啫，即係同你空手道呢個中段手啦，我哋叫咁你直當你一支長棍啦，當你啲長棍係懟，係咁樣，就咁樣用個把係手唔係捉死嘅，即係我可以打下。如果埋身突然間衝咗埋嚟，即係話衝埋嚟，我可以埋身就呢個位打咯。係啦，打完呢個位，我呢個位打翻上嚟。係啦，跟住咧你一褪後，當你褪後啦，我又回翻側一邊翻牆。呢個就特性咯，我話係啦，連綿不絕咯，係啦，因為每一下動作可以係咁搏住佢。當然你話會唔會有咩腰勁啊、成有一定有，係啦，但係嗰啲係再深一層次再先講嘅啫。街頭嚟講咧，我好中意咁嘅，衝埋嚟捉住你啊！知好啊啦，好多啊，街頭見最多啦，見你有支。通常長棍咧，我建議一俾人捉咧係放手嘅，係絕對唔可以揸死嘅。揸死的話咧，佢衝埋嚟，咁你就揸住支用唔到嘅棍，後期就凍咗喺度啦。第一件事，如果你劣嘅係啦，你驚嘅就褪，因為佢講真，佢單手拉啲長棍咧，佢就做唔到啲咩嘅，就唔會掉出嚟嘅，係啦。所以嗰個預備式咧，我哋學嘅預備式咧係收埋嘅，收短啦，或者甚至乎係咧。係攞住，甚至乎係咁樣攞住，咁我就咁樣揸喺度。你覺得你企邊個位先係安全咧？好啊，我離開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因為你知咧，你企埋啲咧，我一定係有着數嘅。係啊，所以呢個係震懾作用為主啦。另一個咧就係咁樣，將個棍咧瞄住你隻眼，令到你咧判斷唔到成支棍有幾長。呢個一樣啦，瞄住隻眼為主嘅。就令到你咧可以咁揼啊！睇，因為你冇咗成支棍咧去做判斷，佢究竟佢距離有幾遠。係咯，我喺呢個角度睇咧。係啦，呢個角度睇要喺個眼呢個位嘅瞄住隻眼。我係睇唔到佢後面呢度藏咗幾多咯，完全就係見到佢呢個位啫。係冇錯啦。係啦，呢個佢特性就係收埋個長度啦。呢一種卡埋，即係呢個預備式就咁樣度住。咁你如果想搶咧，就篤咗埋嚟㗎啦。哇！你講緊似咩咧？士碌架，如果玩士碌架嗰啲。士碌架個 feel 嚟嘅就係，就攞呢隻手唔喐，攞條架咁樣，好似隻架，好似個架咁樣，就 hold 喺度。最興啊，就飛啦，就衝埋嚟㗎啦。咁即係自己練習就一定係，即係練係咁瞄住同一個方向係咁篤咯。你入去遠啲都好，都會中嘅；再遠啲都會中嘅。每一下都中嘅要。咁樣你練習咧，純粹係。係啦，呢個都係一樣嘅，呢個就咁篤。OK。或者喺呢個位就咁打落。OK。係啦，純粹 for self defense，因為 self defense 嘅目的係求走嘅啫。求走的話咧，就令到佢冇得走，令到佢冇得走，咁一定有得走嘅。建議首選係打腳，
次選打手、3選打頭。一打頭你分分鐘控制唔到會即係死人㗎嘛，係咪？咁費事最好冇啦。咁你有咩事？真係有咩事咧，衝埋嚟勾我隻腳度先，走得慢過你，咁你已經贏咗啦。你勾手令到佢隻手已經冇，最好就係Dominic嗰隻手啦，勾到佢隻手係無效嘅。咁已經做到自保個目的嚟嘅。喺古武道方程入邊啦，打腳有幾種方法嘅，一啦，掃啦，咁樣掃落嚟啦，呢下好大嘅，即係聽下聲嗰啲。掃仔你可以聽聲得㗎。呢下 OK， 咁我想試下喎。我細細啦，我驚打斷㗎嘛。哇！咁其實我見到佢揮，點解揮咧？我可以講埋應該。揮打咧個重點咧就唔係我捉住，即係手推呢個手去。就唔係咁嘅。如果咁樣你細開住啊，我要好用力，我捉住好用力。你 feel 到咩回事嚟嘅？點解咧？冇嗰種沉嗰種感覺。嗰種力係點嚟咧？係好似打棒球咁樣放鬆，就咁 swing 過去嘅。咁你點樣 swing咧？就係靠線出嚟啦。即係如果你慢動作睇的話咧，喺呢個位我係去放線出嚟嘅。哦。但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就變咗你要攞好多腰咁樣揮過去啦。個動作太明顯啦。咁你實戰的話，你喺呢個位嘟一揮。就係呢個位落㗎。另一個打腳嘅就可能真係要啲練習啦。當我擋嗰啲嘢又好，係啦，擋嗰啲嘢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位篤落去咯。黐身用個身體，好似即係攞個身體做嗰個瞄準器啦，就篤落去。話篤膝頭哥，篤呢度，篤呢度，篤呢度。經驗所得就知一定打膝頭哥。OK。膝頭哥就算唔斷，你令到佢隔一下咧，即刻跑唔到嘅會。所以自保我都覺得係打膝頭哥好過打腳頸骨嘅。OK。頸骨你可能唔知，可能攻擊你嗰陣練過泰拳咧，係咪先？尤其是打頸骨，咁你覺得有冇效？我諗效果唔大。反而你打骨，係呢啲冇肌肉包嘅地方，手腕啊、頭呢啲冇肌肉包嘅地方好啲。就算你硬輕，可能即係輕少少嘅木條啦，打骨都會痛嘅。但係輕少少嘅木條打肉咧就唔痛㗎啦。可能就係咯，膝頭哥啦，我通常主攻都係膝頭哥嘅。一定令到佢冇得走，但係我有得走。咁基本上就唔會咁突出嚟嘅，因為佢有機會真係攞你支棍嘅係會，係啦，一定收埋嘅，收埋，係咯，可以咧試探下。如果你真係要同人打，係啦，真係要同人打嘅話咧，可以攞呢個位試探，係啦。最想你想捉你一捉咧，一捉就篤翻佢啦。係，明白。又或者，因為呢個可以調教嘅，攻頭、攻身、攻下音，係啦，可以咁篤啦，篤啦，突然間啲下篤下咁我可能用啲街頭最常見嘅招式啦，可能即係我試一試啦。街頭最常見嗰啲，去到啦，係。我覺得自保就係如果你真係 identify 到個 threat 嘅時候，唔會等個 threat 出嚟先至打咯。係你知有 threat 啦，就要 disable 啦嘅時候。就或者另一啲嘅，當你真係好遲啦，當你好遲真係打緊埋嚟啦，走側係啦，擋頭啦，上擋就飛落去啦一下。哇！諗起頭先嗰下，係啦，因為呢個都係古武道入邊其中一個好典型嘅招式啦，就咁樣。係後擋掃就掃落去啦，已經係，跟住就過後邊啲嘢。係啦，呢個一個 combo set 啦，咁通常佢個 combo 就係一擋就掃，甚至乎走側邊一擋就掃落去。服不聲。呢個係要求嚟嘅。即係我哋練棍，佢就要求聽聲咯，聽聲就知啱你啲力啊位置啱唔啱㗎啦，基本上。OK。叫前田棒啦，咁咪一個村落入邊嘅武術嚟，叫村棒佢哋叫。即係我未學晒嘅，我學咗少少一部分啫，都係。我就覺得呢種村棒咧係對 self defense 係非常之有效嘅。咁點解咧？一佢係 non stop 啦，係咁去，係啦，一嚟啦。二嚟就係呢個係咁去咧，會造成一個好強大嘅距離壓迫，攻擊嗰人咧係唔敢咁容易埋嚟嘅，因為佢係咁去，每一下都係打緊你。係啦，同埋我好慳力嘅做呢啲嘢，係啦，我可以一路講嘢一路做就得嘅，係啦，唔會話好攰。係啦，喺度打，喺度篤，跟住咧，譬如呢下啦，發就喺度掃。基本上我掃呢兩下就係掃佢隻腳，佢想埋嚟嘅時候就掃佢個頭，佢再想埋嚟就搏翻佢出嚟，係咁去 non stop 不停咁去，一轉身打後邊又得，打完後邊打翻上前，係啦，我已經轉得好慢㗎啦。有啲沖繩啲師傅係哇好順嘅做得前田棒，我覺得 for self defense 係非常之好。3尺棍啊，呢叫3尺棍咧，可能會有啲
即係咁樣雙手擋，係雙手擋，勾，雙手擋就呢邊飛落去。 OK 係啦，即係佢嗰個 idea 係呢個位咧係捉住嘅，係，跟住就反落，係咁樣嘅。即係但係呢啲已經兩個都互揸支棍就已經唔係 self defence 係對打嘅情況嚟嘅。呢個係啦，我自己可能性格問題啦，我係中意 identify 發生咩事先嘅。係啦，咁可能通常我預備性通常都咁樣咯。係呢個係我最好預，我覺得最好預備性啦，因為你上攻嘅話就擋唔擋，側邊打落嚟咁擋，篤埋嚟就係咁擋。係啦，呢個基本上係我覺得都擋晒80%、90%嘅攻擊㗎啦，甚至乎已經唔係呢個係咪方法咧？一擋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可以彈弓咁樣，一攞手弓嘅力打呢個位咯，直接。甚至乎用咗少少移動嘅話，你一打埋啦，呢個位就撲落去啦，甚至乎都唔使啊，呢個位就打落去啦。冇學過嘅咧。都係走啦，你唔會諗住 engage 嘅係啦。你需要 engage 嘅話，你前邊應該係做咗好多 bad decision，你先會去到要 engage 嘅位置嘅。都係啦。個人推介係用一種類似彈個感覺嘅，就唔係擊打。用彈嘅感覺咧，係速度最快啦，定速度一定最快啦，我諗。而且係擊退對手嗰個效果非常之好嘅。呢個方法咧要打落啲實物度嘅。你打空氣咧係好難做到彈個效果，因為你翻唔到嚟。只不過翻嚟嘅一個用處係靠我一下彈。擊中咗之後咧，佢動嘅又打翻轉頭嘅，佢類似個樣就咁樣啦。咁咧你只需要用力彈出去，你唔需要用力收嘅，因為咧佢自然擊中咗一啲嘢之後咧，佢就會好安全嘅。我都唔需要接啊，係冇，因為啲力已經transfer晒過去。如果真係想 self defence 練習嘅，就淨係練，基本上練呢係夠喺條腰度，有少少似拔刀術嘅 feel 嘅，但唔係真係拔，你係彈嘅嘢咁彈出嚟，你可以撳住，跟住你度拉。哇！一放啲彈弓動嘅咁彈出嚟就得啦，已經一撳住就得噶啦。咁你可以彈手、彈頭，係啦，咁樣側邊彈出去，咁你可以連續彈幾下嘅添。你咁樣 hold 住，咁樣彈兩下已經夠。好快！你唔需要，即係其實唔大力㗎，一啲都唔大力㗎，但係你夠力㗎啦，已經足夠力量。如果你打中呢啲位一下呢個力，打中呢度嘅話，其實一定開始紅腫㗎，最易用啦，係啦。如果你真係有兵器嘅時候，你又想 disarm 對方的話，就瞄呢個三角形咯，呢個三角形嘅嘢。係啦，打呢度又得，呢度又得，呢度又得，係啦。你打呢度就已經唔係好做到 disarm 嘅效果，只係做到 defence。你又打上邊嘅話咧，就會做到 damage 咯，又未必做到 disarm 嘅效果。我當你打甩咗支兵器啦，打甩咗啦。咁但係佢哋手冇事喎，佢咪執翻啫嘛，咪就係簡單咯。即係都做唔到 disarm 嘅效果。disarm 嘅效果就係要令到佢冇呢隻手冇咗前物攻擊或者揸拳頭嘅效果。咁唯有就係呢個位度。呢下咧好陰濕㗎，你咁樣攞出嚟揦出嚟咧，係咯，我反而會你就知個距離呢個位係唔係最好，你一定係企遠啲嘅。我反而咁樣收喺度，我就收喺度。我手咧撳住呢隻手咧掹緊㗎啦，一放就發出嚟㗎啦。我係眨一眨眼已經到㗎啦，一定到㗎。同埋你呢個你唔需要瞄準任何嘢，你唔需要瞄準手壓呢度。你呢一發出去咧，其實基本上一定會咁嘅。係，咁已經做到個距離，拉開咗個距離，咁你一發完之後翻返嚟咯。你呢個就好考你對距離嗰個判斷啦。如果你距離判斷得夠好，即係當你咁樣，你喺嗰度咁樣行過嚟咧，呢個位置就足啦。如果佢係呢個位咧，當係呢個位咧，其實我係冇用㗎。你試下喐啊，係啦，你可以快少少，即係當攻擊者咁樣，係啦，呢個位係啦，同埋個力咧就唔係打橫嘅，打橫咧你個 distance 就定死咗得咁多啦。你呢個拔刀嘅 feel 咧向前嘅。咁你如果向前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呢個係呢個距離啦。呢度就唔會 fat 西咗去呢度。好不幸地，佢埋到咁前啦，你一褪後都得嘅，係啦。呢個動作係可以 hold 住你個隨你個移動，你向前又得，向後又得，係啦。因為你唔用緊啲咩腰力啊、巧勁嘅東西，你實際係攞手腕彈成動嘅。你手腕冇乜事就基本上做到啦，係啦。除非你手腕有少咁交你唔到啦。OK， 係啦，就係咁樣咯，係。咁好多謝阿 Tasso 為我哋介紹咗咁多琉球古舞蹈嘅嘢啦，咁你都可以講下你個會少少嘢俾啲觀眾睇下。琉球古舞蹈保存會嘅香港支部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琉球古舞蹈嘅，就算你冇學過空手道都得㗎，係都可以歡迎試下玩嘅。嗱，我事先明，我唔係代表個會嚟嘅，就我講下係我喺邊度學翻嚟嘅啫。係啦。好啊，咁我哋今日段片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